好啦，跟住到1.4題啦。咁咧，其實呢一題咧係可以唔使計嘅，因為咧你知佢而家問你咧一個 escape velocity 係 r 啦，咁佢嘅即係喺個planet P 咧，佢有一個佢個 mass 係相同噶啦，咁佢個 escape velocity 係 r 啦。咁然之後佢問你一個 escape velocity 喺一個相同 mass 嘅星球上面，但係個 radius 係2r 係乜嘢？咁係乜嘢咧？咁咧你知道咧，其實個 R 大咗啦，而 mass 又相同咧，咁個 escape velocity 咧就一定係細咗嘅。咁咧你一眼咧就應該圈咗個 A 嘅。咁其實已經做完噶啦。咁但係實際上咧，咁我哋都計一計啦。咁 escape velocity 咧就應該會等於 v 就應該會等於開方 2gm over r， 呢個係 vp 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將條式代埋入去 vq 咧就等於開方 2gm over r。咁呢一個 r 咧，你要代翻 2l， 呢一度你要代翻 2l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將個開，你將個呢度拉落嚟，然之後你將個開方1/2抽翻出嚟，跟住再做比較，咁你就知道 VQ 係應該會等於開方1/2個 VP，咁咧你就圈到係 A 啦。